而家12點半先去食第一餐，今日冇食早餐，因為琴晚食得超飽，嗰隻泰式咖喱蟹真係好好食，介紹俾大家。今日就同大家喺商場入邊食呢間泰國菜，唔係講笑，最好 book 台入邊都坐爆晒。第一個頭盤要咗生蝦，生蝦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，而家有大有細，梗係揀間乾淨衛生嘅餐廳先去食啦。再配一杯充滿肉桂同橙香嘅 cocktail， 再嚟一個煙燻魚頸肉，點少少汁，非常爽口彈牙，好香煙燻嘅味道，出邊就燒到焦焦脆脆，入邊啲肉就好腍。再嚟就係高級薯麵，佢哋用嘅和牛係真係日本嚟嘅，佢哋個湯用咗豬血、牛骨18種唔同嘅食材熬成，甜甜地好濃郁。再試下個薯麵和牛，哇，佢用日本和牛嚟做真係完全唔同嘢。再嚟就係呢隻泰式黃咖喱蟹，佢哋用咗1斤大蟹去做。開波食呢隻咁大隻嘅蟹，成個蟹鉗，隻蟹鉗大到黐咗線，仲剝爛咗入邊嘅，所以索晒啲汁，啜咗佢嗰啲咖喱汁味。相當好味啊！攞鉗一鉗先，咁就啖肉啦俾你食。你懶得面我知你中意食，好幫助隻隻。睇下啲咖喱汁，好味，哇，啖肉正到不得了。我哋越嚟越濃味，升級要一個超級冬陰功。點解叫超級？佢入邊啲海鮮多到不得了，香辣鮮3個字可以形容呢個冬陰功。女士多懶得剝蟹，我哋索性要個軟殼蟹。兩個咖喱汁都一樣噶，我哋點咗啲薄餅，非常美味。最後食埋呢度嘅甜品，滿足晒。我好中意個芒果糯米飯。去到臨尾，甜品都係咁好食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。嚟到 PD 就可以嚟呢間泰國菜，好味。分享條片出去啊，拜拜。